大家好，我係最食無雙嘅超人，我係舒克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要尋找一個廣東嘅10大名菜之一。八寶鴨。咁呢間八寶鴨喺邊度咧？位於芳村五眼橋附近嘅，已經開咗38年嘅老字號奇香樓係咪？奇香樓。係，據說呢間奇香樓咧，唔單止係做粵菜咧，咁而且佢哋會有啲做一啲特色嘅糕點嘅。咁我哋依家即刻試一試先好唔好？走。拎起一啲咧唔係好顯眼嘅位置嘅。係啊。通常咧就係呢個咩咧？普通話酒香不怕巷子深嘅。而且重點就係呢度嘅停車咧，就係真係好難。係，大家如果即係過嚟食嘢嘅話，停就喺附近揾個停車場。去花卉市場，係好行過嚟300米，好簡單嘅啫。幾位啊？兩位，兩位，去邊度？樓上。點啊？食啲咩啊，靚仔？八寶鴨，半隻冇半隻嘅喎，八寶鴨係。要一隻八寶鴨，要份炸雲吞，跟住再要份嗰個咩啊？三絲魚肚筋係呢3樣。OK。又拍美食節目啊？係啊，記錄下。大家睇下，呢隻八寶鴨兩個人食。哇，好大隻！哇，呢個上齊菜啦，我哋應該試一試呢個炸雲吞先。試試。喺廣州呢度咧食咧就炸雲吞咧，一般都係配呢個酸魚汁㗎。哇，雲吞一夾，我想俾你睇下。雖然睇上去咧就平平無奇，但係食落去咧皮酥鬆脆。我覺得就可能會同出邊嗰啲有啲出入，但係出邊可能就係得個香脆，我哋呢度真係鬆脆，咬落去係似嗰啲乜嘢蛋散。哦，係有啲蛋散嘅香味。係，同埋啲餡咧，餡嘅話其實係比較新鮮。都食落去，哇！真係好脆。呢個話推薦大家如果嚟奇香樓咧，就過嚟食呢個炸雲吞，可以呢個。咁我嗰個係必點㗎呢個。咁又有實際啲啊嘛。係佢主要佢呢啲就性價比高啊嘛，係啊。街坊生意係啊。你係佢都有冇分店啊咩？即係我唔係話與人哋嘅，即係你事實上你宣傳係咁就咁啊嘛，係咪啊？比較實際啲。係。呢個八寶鴨咧，我哋啱啱切開咗啦。哇，好靚！聽講呢個八寶鴨咧，其實佢嘅製作工序咧都係比較費時費工嘅，因為咧佢呢個八寶鴨嘅話咧，佢要砌骨架、剔骨之後咧，跟住再要將嗰啲八寶嘅材料堆上去。咁如果八寶嘅話，大家知唔知有啲咩嘢咧？就例如啲咩蓮子啊、綠豆啊、咁浪漫火腿啊、嗰啲栗子啊、鹹蛋黃嗰啲啦，乾皮嘅，咁就塞去嗰鴨皮裏邊。佢呢個咧就係港式嘅用料啊，係啦，港式嘅做法係啦。但聽講佢話佢呢個八寶鴨之前係一個蘇州菜嚟嘅，係蘇州菜，跟後尾咧就經過多嘅煮，就變咗一個港式嘅。係啦，呢個菜咧就其實係考廚師嘅功夫嘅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佢要塞嗰啲材料之間咧，佢就保證呢個鴨皮。嗰個鴨皮唔可以破嘅。哇！入口咧就一種好重嘅嗰種陳皮味啦，同埋好似再少少八寶鴨八寶鴨入口即化，即係佢係燜得比較耐。真係好香！但我同食到佢金金地就係嗰啲陳皮。係陳皮味，係咁耐，我真係冇咩機會食到八寶鴨。我好似應該係第一次定第二次食啊！我都唔記得啦。廣州好似係應該好少做八寶鴨嘅嘢，因為太難做啦。係真係。佢呢個菜咧嚟之前咧要打電話預訂嘅喎，唔係嘅話食唔到嘅影響。即係喺當今呢個社會啦，咁大家都追求快啲速度，仍然係有店家支持做呢個八寶鴨，咁樣嘅精神係值得我哋去繼續去支持佢。
話呢個3絲魚肚羹上啦，咁我哋而家嚟試一試呢個3絲魚肚羹先。大家嚟唔該。哇！啲料其實都係好足嘅，而且佢呢個湯嘅話係比較濃稠。咁如果大家要飲嘅話咧，就趁熱飲，唔好等佢凍嗰陣時候飲。佢就會結實實，一劈一劈。係嘅。呢個3絲魚肚羹咧，佢就唔止3種材料嘅喎，我睇到佢有筍絲、韭菜、仲有木耳、魚肚嘅。咁佢講魚肚咧，入面就比較多。我想問下你係咪成個嚟？我都唔經常講，都係朋友介紹嘅啫。聽講話呢度爆貨，咁第一次嚟食都幾好感覺。我話點嗰啲乜嘢？都係招牌嘢啦，嗰個咩鴨啊？八寶鴨係嘛？八寶鴨炸雲吞啊，同埋3絲魚肚羹啊。嗰個八寶鴨味道點樣啊？八寶鴨味道可以，鹹少少，我哋食都有少少鹹，係。少少鹹魚喺嗰個鹹嗰度減少咗，咁啊 OK。係，不過好少，好難得會食到呢啲菜係嘛？好理想，我就睇見你食我就。係，我都可以，我哋都係喺網上推薦過嚟食嘅，係。好，我哋今日食。好，唔該曬阿姨。嗯。拜拜，認真。好，拜拜。開咗幾耐啦？奇香樓。呢度開到30幾年啦。 30幾年啊？俾你。俾我。比我哋老好多。喂，點啊？即係3個。係各3個，蓮香樓嗰啲差唔多係咪？唔知蓮香樓開咗好耐啦，比蓮香樓要老啲。多謝。好，生意興隆啦！好，唔該晒嚇。我哋今日呢個第8期探店又完美結束咗啦。其實即係我哋嚟到呢啲老字號店啦，其實更多嘅食到嘅係人情味咯。係啊。而且呢間老字號畢竟真係開咗38年，佢嗰啲街坊啊，我哋頭先食嘢啊，嗰啲服務員啊、老細啊，跟住我哋行出嚟咧，就有街坊啊都好熱情，我哋喺度介紹呢間店嘅點啊、歷史啊嗰啲。呢間店即係有咩特色啊、味道啊，同埋我哋話包括隔離台啊，哇嗰啲阿姨真係好熱情，真係好熱情，跟住甚至行過嚟我哋台同我哋講嘢，話佢哋追啲咩衛視啊嗰啲食嘢嘅節目啊，其實都係蝦人嘅，但係話我哋呢啲就比較真實啲。係，即係而且我哋啱啱咧，佢哋1樓咧嘅話咧，都係有一個賣餅嘅，就好似蓮香樓咁樣嘅，佢哋38年歷史係啦。係，佢要食完，跟住你落到去咧，就可以買啲米粉啊、餅啊咁樣帶翻去。係嘅，而且佢哋餅店有啲咩咖喱餅啊、白龍同紅鸞啊嗰啲啊，咁我哋咧就今期會結束咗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好冇？好啊，舒克，我係超群，拜拜。